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有小新先生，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就係呢個，冇錯就係呢個奪寶奇兵入邊嘅一個宗師博士嘅 figure 啦噃。嗱咁今次咧就係呢個 Present Toys 推出嘅一個1:6系列啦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呢一隻咧就係冇呢個拉繩嘅，應該就係話冇授權之下去推出嘅。咁佢嘅編號咧就係呢個 PTSP12啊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等咗好耐嘅呢個奪寶奇兵啦。嗱咁話說咧，本身以前 Hot Toys 嗰隻咧已經好耐啦，出咗好耐啦，呢個 DX 嘅系列啦。咁以往嗰一隻咧就嗰啲皮嘅衫，嗰啲皮嘅褸仲 OK 嘅，咁但係咧嗰啲皮帶咧就已經開始都爛晒啦，屋企就已經粉碎晒，咁所以咧都冇乜拎埋出嚟同大家對比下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之後或者有心機咧都可以再做多一次俾大家睇睇嘅。嗱咁今次呢個咧就等咗好耐啦。咁點解話等咗好耐咧？差唔多成好似差唔多冇年幾2年，好似有2年咁多啦噃。好啦，咁見到啦，嗰個外盒咧就係一個好靚嘅彩繪啦。咁其實都做得幾靚嘅，雖然佢係冇拉繩，即係個盒咧就唔會話好 hea 嘅。好，咁而家咧就掹咗個外蓋先。好啦，嗱咁掹咗個外蓋之後咧，亦都見到入邊有一個靚仔嘅相喺度啊！哇，一個好靚仔嘅肖像，係人都知佢係邊個啦，宗師博士噶嘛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開埋嚟望一望先啦。好，嗱咁今次啦1:6咧，點解話待望咗好耐又好期待咧？嗱咁因為咧之前咧嗰個官圖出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係會送多一個頭雕。即係咧一盒入邊咧，其實咧就係包含咗2個嘅頭雕啊！咦，好似聽落咧好似好抵咁樣。嗱咁同埋咧，佢定價咧當時嚟講咁就係大概1000蚊港紙唔使嘅。咁但係咧一出貨嘅時候咧，就好多人咧就話哇，原來咧個實物咧係靚好多喎。咁所以咧就會個價錢咧升貴咗好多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咗之後咧，就見到咧有件皮褸咧就黐住咗呢個盒嘅後邊嗰度。嗱咁件皮褸咧睇到好似好靚嘅，咁轉頭咧就會開埋俾大家睇睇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見到啦呢隻 figure 啦，咁就包含咗真係雙嘅頭雕，好似有張卡片添。咁同埋啲手型，咁其他茄哩呱甩嘢咧係咪喺個底嗰度咧？望一望先。哎呀，果然啦喺個底後邊嗰度。咁就係見到啦，有袋啦，有個底座啦，有槍啦，有槍袋啦，咁同埋條皮邊嘅，依睇落咧要嘅嘢都幾豐富，都好似齊晒咁滯啦噃。好啦，咁而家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出嚟同大家玩下先。好啦，咁鏡頭一轉咧，已經開咗箱啦。咁而家 Present Toys 嘅依隻咧奪寶奇英咧，咁就喺眼前啦。嗱，咁其實咧基本上咧要有嘅配件咧睇落啊，其實都齊全都係夠嘅。好啦，咁首先咧就望一望啦。點解頭先咧就見到個盒入邊有張卡片嘅？喂，做咩事啊？阿宗師博士要派張卡片俾我咧？咁原來咧掀一掀去後邊咧，哇！嗱，有中有英嘅，咁當然啦。嗱，中文就話俾大家聽啊，親愛嘅顧客啊，呢件皮衣咧就用咗呢個真皮嘅材質去創作嘅。咁推薦呢度使用啦適量嘅真皮保護劑啦。咁塗勻咗成個表面咧，咁就可以延長呢個使用嘅壽命啦噃。嗱，咁即係話，咦？佢呢件外套原來就真係用真皮去做啊！哇，大佬啊！我用1000蚊唔使到嘅價錢去買呢隻印第安宗師，你而家話俾我聽，竟然係用真皮，你仲勁過 Hot Toys 當時嗰隻，哇！真係算點先？嗱，係啦，依樣嘢咧真係有啲喜出望外嘅。嗱，因為咧用真皮嚟講咧，其實就好蝦人嘅。嗱，因為咧你要用啲超薄嘅真皮啦，你要做到好薄好薄，咁咧你件外套咧先會唔臃腫嘅。嗱，咁究竟欣欣着咗落去之後咧，就會唔會好腫啊？定還是咦，其實都係不外如是啫，真皮，定還是真係着完之後靚一靚咧？咁陣間咧就可以試下啦。咁但係咧，當我而家摸上手摸落去嘅時候咧，嗱，佢嗰個背脊同埋嗰個側邊嗰度咧，其實摸落去咧真係好薄好薄。嗱，咁就真係同埋摸落去咧，就知道好柔軟同埋好令身啊！即係真皮咧先做到呢個嘅質感嘅。嗱，咁但係呢個手踭即係手臂嗰度咧，咁摸落去咧就有少少厚。嗱，咁我唔知，一陣間咧着咗上去咧就睇下係咪真係咁正有咁貼服先嚇。嗱，如果佢真係咁正嘅話咧，真係呢個價錢真係對得住啊，真係好抵玩添啊！一件真皮嘅外套啊，好。
嗱，咁話說啦，我自己本人都冇錢買一個真皮嘅外套自己着嘅，咁但係咧而家隻 figure 上面，哇，嗰件外套仲靚過我自己啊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好嗱，咁另外咧，首先咧而家望一望嗰個 figure 先啦。我哋首先睇完嗰件外套，嗱，咁呢隻 figure 咧話明咧就係咧本身咧就係一個單頭雕，但係咧第二個頭雕咧就係送嘅，咁即係話，咁我哋首先而家望一望呢一個頭雕先啦。嗱，咁呢一個頭雕咧就而家好有自信嘅一個微笑嘅表情啦。嗱，咁佢個頭雕咧亦都係可以掌握到呢個夏里遜福福伯嗰個神情啊，一個好自信戚起個嘴嘅微笑啊，戚起一邊啊，哇，真係好正。嗱，咁呢兩個頭雕咧望一望先，嗱，佢就係黐住咗個頂帽嘅。咁其實話佢就係做咗個頭嘅大部分啦，咁個頭個頂嗰度咧就冇做到，咁然之後咧另外咧就黐住咗頂帽上去，咁所以頂帽咧就唔除得啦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咁當然啦，喺套戲入邊咧，其實佢都係比較多場口咧係戴住頂帽嘅。嗱，咁個頂帽咧亦都係做咗呢個舊化啦，就唔係單一隻咁嘅啡色就算數，佢都做咗少少舊化。嗱，咁頂帽上邊咧仲有條帶嘅。嗱，咁嗰條帶咧，其實咧佢就蝴蝶結嗰度啦，佢亦都係落咗啲膠水咧，就係黐死咗嘅，咁就唔怕跌啦。因為我舊底 Hot Toys 嗰個咧就擰一擰咧，個頭圈咧嗰個呢條帶咧就已經跌咗出嚟嘅，咁所以咧佢而家咧呢個咧反而佢又幫你黐死咗呢，我覺得幾好喎，咁我又唔怕佢跌啦。好，咁另外咧就睇下佢件衫先啦。嗱，咁佢嗰件入邊嗰件叫做恤衫啦，係咪？嗱，咁嗰件恤衫咧就係有兩個心口有兩個袋嘅，咁前面嗰度咧亦都係同以往嘅figure 嘅衫一樣啦，用嗰個細細粒嘅筆鈕去拍實佢嘅啫。好，咁我哋咧亦都係可以打開佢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打開佢之後咧就見到個素體。嗱，咁個素體咧就類似翻平時Hot Toys 啊，或者係啲大廠嘅嗰一類肌肉素體啦，即係嗰啲唔係超大隻嗰隻肌肉素體啦。咁但係咧就係前面冇乜心口毛。嗱，因為咧原著咧夏里遜福本人咧啲心口毛都幾濃密下嘅，都幾多幾性感嘅。咁而家咧呢度就心口毛就欠奉啦。咁但係咧最好彩咧就係咧佢嗰個素體上面咧就唔係單色嘅，佢嗰啲頸嗰度咧亦都噴咗少少嘅呢個淡淡嘅紅色啦。咁所以咧就又見到即係有啲陰影嘅跡象。嗱，咁呢樣嘢就 OK 啦，咁就起碼都唔係淨係單一個素體咁樣咁寡，即係實色咁樣。好，咁我哋咧幫佢拍翻粒鈕先啦，係啦，唔好一陣走光凍親啊。好，咁而家咧就睇埋佢條褲啦。嗱，咁另外講埋先啦。嗱，咁佢嗰個手袖嗰度咧，咁佢就係車死咗嘅嗰個手袖鈕嗰度。咁所以咧你就如果你想去醃袖啊，又或者點樣嚟講咧，就應該做唔到啦。咁就係除非你夾硬就係解咗嗰個線去啦，解咗嗰條線，咁你就先可以做到嗰啲。如果你係想醃起個袖或者係剪爛嗰個衫袖啊。好，咁另外咧就係講佢嘅條褲啦。嗱，如以往舊嗰個 Hot Toys 嗰條褲咧，嗰個 cutting 咧就出咗啲問題，咁就係咧好有啲闊啊，有啲喇叭定唔係喇叭水桶嘅感覺啦，好褲不稱身。嗱，咁而家呢一個咧就比較 fit 啲，我覺得佢係啦。咁你見佢仲係即係有埋兩條骨都燙埋出嚟咁樣啊，直不甩咁樣，都幾靚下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就係嗰個條腰帶啦，條腰帶咧嗰個扣咧，咦？摸落去咧就應該係金屬嚟嘅，係啦，一個金屬扣，咦，咁又幾靚仔喎，真係，係啦。咁睇下個 pat 嗰條嗰個褲袋咧就係假嘅，咁就得個冚嘅啫，就唔係一個真嘅褲袋。咁個側邊嗰兩個斜袋咧就係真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係佢嗰對鞋啦。嗱，咁嗰對鞋咧摸上手嘅時候咧，你掹高啲個褲腳睇睇。嗱，掹上手嘅時候咧就係摸落去咧就係一個好軟嘅皮。嗱，咁但係咧嗰啲皮咧我就驚佢咧就可能究竟係真皮定係合成皮咧，就有少少似係合成皮嘅感覺。嗱，因為咧你要去到啲咁薄嘅布咧去做個鞋嚟講咧，如果真皮嚟講就驚佢就真係太厚啊，咁個質感咧就會差嘅。咁所以咧佢依個咧而家摸上去咧就應該似係一個仿皮嘅感覺嚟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如果仿皮啦，當然啦就有個壽命啦，就唔會玩得耐嘅。咁希望咧就呢個可以 keep 得耐少少啦，就唔好咁快龜裂啊、風化啊、爛啊諸如此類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呢一個咧已經都中咗少少輕微嘅 set 喎，有一點喺度啊。
咁就如果揾翻啲啡色點一點，佢應該都冇乜問題嘅。而家見佢白咗一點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嗰個鞋帶咧就係用一個真實嘅方法去穿上去嘅，咁就唔係標出嚟，因為佢呢個係用一個仿皮做嘅一個鞋，即係用一個真嘅鞋嘅做法去做嘅。咁另外咧，個鞋底咧亦都有做到啲舊化啦，咁就非常之好啦。咁起碼個鞋都唔會係太乾淨，係啦。嗱，咁呢隻 figure 咧，而家睇落咧就都幾靚，都幾合格，幾收貨嘅。咁就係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就乾淨咗啲。嗱，因為咧你奪寶奇英嚟講咧，佢套戲入邊咧都污糟邋遢，周圍碌嚟碌去啊，經歷過好多嘢噶嘛。咁而家咧呢隻 figure 咧就比較乾淨啲啊。咁如果咧有心機嚟講咧，可能將佢捽下去啊，揾啲舊化粉啊處理一下咧，應該咧就會個質感啊就會提高好多，就會靚仔晒噶啦。好啦，嗱咁頭雕咧頭先就望咗一個啦，咁一個咧就係一個基本嘅一個自信樣嘅一個微笑嘅頭嚟嘅。好啦，咁另外一個頭雕咧，佢話一個贈品嚟嘅喎，咁係乜嘢嚟嘅咧？好啦，咁就望埋啦，哇！嗱，第二個頭雕咧就係一個話勁開心啦，見佢笑到依起咗上邊嘅牙，亦都係啊。嗱，咁樣咧個表情咧就開心好多，連對眼咧都即刻變咗咪咪眼，仲 bling bling 閃添，係咪啊？嗱，咁呢個咧話其實係送，其實亦都係雙頭雕啦，即係簡單啲講句，咁就係一個之前咧佢官圖嗰度咧佢就係冇公開過呢個笑樣嘅，咁就係蒙咗處理嘅。咁而家又見到實物咧，咦，兩個頭雕都 OK 喎，都似喎。都好似阿福伯咁樣啦，嗱，亦都係連埋個下巴嗰個標誌性嘅嗰個疤痕咧，都有做到出嚟啊！咁個疤痕咧，當然嗰個上色就係可以再重少少嘅粉紅嘅嚟講會更加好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呢個價錢咧都好收貨，因為咧佢連面上邊嘅嗰啲斑啊、嗰啲紋咧，佢都皮膚紋啊，佢都有做到出嚟啊，同埋嗰啲鬚根咧，我覺得真係哇！好正啊，真係好對得住呢個價錢啦，好佛系佛心係咪？好，咁咧就而家睇完呢個雙頭雕嘅 figure 啦。好啦，咁而家睇埋其他嘅配件咯喎。嗱，咁個配件咧想講一講個底座先嘅。好啦，嗱咁咧 Present Toys 咧基本上都大部分啦，都好似有跟呢個座啦個 figure 嘅 stand 啦。咁個 stand 咧其實就冇乜特別嘅，都係我哋大致上咧都見慣見熟嘅大廠類似疑似 Hot Toys 嘅嗰個 stand 啦。好，嗱咁咧佢個底嗰度咧其實咧就係一個貼紙貼上去嘅，咁啊貼咗咧同個盒一樣啦，阿宗斯博士嗰個名啊，宗斯啦，咁就係一個貼紙嚟嘅，咁就唔係印刷啦，印刷咧可能個成本就會貴好多，咁啊貼紙咧就會平價一啲。好啦，咁有咗個底座之後咧，就睇下佢其他嘅配件啦噃。嗱咁其他配件啦，首先咧就一個啦，嗱一個咧就係阿宗斯博士咧平時咧孭住嘅一個質袋啦。嗱咁呢個質袋咧就係一個綠色嘅軍綠色啦。咁但係咧嗱 Hot Toys 嚟講我冇記錯咧就好似係磁石嚟嘅。咁而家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用翻最普通嘅一個巴紐啦。咁入邊咧亦都係可以裝嘢嘅，你有啲咩架撐咧寶物咧都可以塞佢落去。咁就係一個巴紐處理嘅一個袋啦。嗱咁嗰條帶咧就應該就似係真皮粒噃，望下先。嗱嗰個厚度咧同埋嗰啲質感咧，望落去同摸落去咧都似係一個真皮嚟嘅。嗱，因為咧本身 Hot Toys 嗰個咧就已經係一個仿皮嘅物料啦。咁嗰條帶咧就已經自動咁樣好多年前已經開始都粉碎晒，我都唔敢摸佢啦。到呢個櫃度咧一摸佢嘅時候咧，佢已經真係碎到爛晒，咁就條帶都唔要得，剩翻個袋咁滯嘅啫，係啦，一個好靚嘅宗斯博士嘅一個旅行袋啊，一個質袋。好，咁接住落嚟咧就係一個咩嚟嘅咧？咁就睇睇先啦噃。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阿宗斯博士嘅武器，冇袋住啲武器用嘅。咁就係呢一個咧就係槍袋嚟嘅。嗱，咁呢個槍袋咧就係一條皮帶啦，再攆住啦腰帶啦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啡色嘅一個扣。嗱，咁呢個啡色嘅皮扣咧，其實咧就係我嚟咧扣住佢嗰條邊啊，嗰條我嚟鞭人嘅一條邊啊。好啦，咁呢個槍袋咧就打開佢先。咁佢咧就用個磁石嘅呢一度有一個磁石嘅，一拉開嗰條帶咧，咁就見到啦，有粒磁石啦。咁再打開佢咧，有第二粒磁石啦。咁就咁樣吸，所以吸住咗佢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咧揾埋支手槍睇一睇先喎。嗱，嗰支手槍咧，咦，可以掹雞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可唔可以轉咧？都可以有少少轉動啦，可以喐得嘅。
好，咁而家咧就可以將嗰支槍咧手槍咧支手槍都講埋先啦，佢亦都係咧有呢個一個舊化咗嘅少少啲銀色嘅光素嘅上色上去，咁其實都幾靚仔下支槍就好。嗱，支槍咧就我哋而家可以放落嗰個似係都係一個真皮做嘅槍袋啊，似係啊，咁就係啲摸落去嗰啲質感都係幾厚下，都似係真皮嚟嘅。咁放咗支槍落去之後咧，咁就冚咗個大嘅冚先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嗰條側邊嗰條帶咧就係咁樣拍上去噶啦，咁就可以扣住咗呢個手槍。好啦，咁我掹翻支槍出嚟先。好，咁繼續講啦喎。咁一個啦，亦都係啡色呢個位咧，就係我嚟咧一陣間咧就可以綁住佢嗰個嗰條邊啊，嗰條邊咧就可以掛上去嘅。好，一個好靚嘅一個真皮做嘅一條皮帶連埋個槍袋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就一個就係頭先佢一個招牌嘅武器啦。除咗個手槍之外咧，就係呢條邊啦。嗱，咁呢條邊咧就係一條真皮做，應該就係嘅啡色。睇下先啊，摸上去先。嗱，應該梗係真皮定仿皮咧？有依樣嘢有機會係仿皮啦，好似好薄呢個就。咁然之後咧，入邊咧就係有包含住一個鐵線嘅，咁所以咧就可以咧做成一個咧，你可以俾個活動能力佢啦。例如擺 pose 嘅時候咧，可以幫佢定型嘅。你中意攣啲嘅又得，你中意佢將佢攣都咬翻直嚟講咧都可以嘅，咁就直咗好多啦，係咪？你見佢可以鞭人啊，係咪？係啦，咁而家咧，咁我哋可以捲翻佢先。咁啊捲翻佢咧就可以做翻一個收納嘅狀態啦。咁但係咧就好驚咧入邊咧內藏鐵線嘅呢條邊啦，應該話。咁就咧好驚咧屈得太勁嘅時候咧，條鐵線咧會唔會入邊斷鬼咗嘅咧？咁斷鬼咗咧，應該連咬翻直都咬唔掂，咁就好驚啦。好，咁另外咧仲有一個配件嘅。咁一個配件咧就係一個咁簿仔啦，宗師博士嘅簿仔。咁佢出邊咧就有條橡筋咧就箍住咗嘅，咁我解開條橡筋先啦。係啦，咁入邊打開佢咧就係空白一片啦，咁就靠你寫字、寫公仔、畫公仔咁樣，然之後幫佢記錄下啲嘢啦。有啲咩嘢要記低嘅，咁你靠呢個簿仔啊。咁個簿仔嗰個質感就普通麻麻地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就係靠呢條橡筋，有條咁大條嘅橡筋箍住佢本簿仔，都幾搞笑下。好，一本嘅宗師博士嘅簿仔。好啦，咁另外嘅配件咧就剩翻嘅就係啲手型啦，噃。好啦，嗱咁而家呢個 figure 上面一對咧就係一對放鬆嘅手型啦，你見佢都係張開咗少少啲放鬆嘅狀態嘅手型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係接住落嚟咧就係一對，睇下先啦噃。呢一個 OK， 嗱呢一對咧就係咧我哋揸槍用嘅手型啦，一個隻右手我嚟掹住支槍揸槍用嘅，咁隻左手就係我嚟咩咧？我嚟托住支槍啊，應該都唔使點托嘅，你當係擺下其他 pose 用噶啦，係啦，一對揸槍嘅手型。好啦，咁最後嘅配件咧就係最後一對嘅手型啦。咁呢對手型咧，如無意外咧就係我嚟揸住嗰條邊用嘅。咁就係我嚟揸住嗰條鞭啦，可以揸實佢，我嚟揈人，可以鞭人用嘅一對手型啊，一對鞭嘢用嘅手型。咁而家就幫個宗師博士咧，咁就着好晒件靚靚嘅皮褸啦，同埋咧嗰啲腰帶啊，同埋嗰個袋啊，都幫佢着好晒啦。咁着好咗之後咧，咁就發現咧嗱，咁佢咧因為呢個真係真皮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咧佢嘅活動能力啊。當然啦，你一舉起嘅時候，尤其是着一件咁厚嘅皮褸咧，咁當然個活動能力咧就會爭少少嘅。咁但係咧呢樣嘢我哋都明白嘅，因為始終啦，我哋都玩慣咗 Hot Toys 嘅嗰啲 figure。咁有時咧舊底嗰隻版本嘅嗰件皮褸咧，Indiana Jones 嗰件皮褸咧，亦都係咁上下嘅啫，即係唔會話特別好得去邊。咁今次咧就因為佢做咗呢個真皮嘅關係啦，咁你會見到佢就真係比較軟熟，質感係幾好，唔錯。咁所以咧，但係咧就因為有翻咁上下嘅厚度咧，尤其是去到嗰啲手踭屈曲咗嗰個位置啊。咁因為厚嘅關係咧，咁所以佢哋一嘢咧就咁樣夾，咁就夾到咧依個位就會頂住。咁同埋咧個架底啦，亦都係因為本身嗰個素體嘅關係啦。咁睇你可以去到最盡，可以拉到幾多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嗰個活動能力咧，即係唔可以話一定話非常之好暢順啊，好靚。咁但係咧，
而家着咗上手之後咧，已經覺得都非常之合格啦，收貨啦，掂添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嗱咁其他嘢咧，嗱嗰啲腰帶咧、皮帶嗰啲咧，睇落去咧，暫時嚟講都係真皮嘅，咁應該咧嗰個襟玩性應該希望都可以耐啲啦、長啲啦。咁淨係對鞋咧，對鞋就懷疑真係呢個仿皮物料，因為好薄嘅關係，咁所以就呢樣嘢就有少少擔心嘅。嗰對鞋仔就有啲擔心佢啦。好嗱，咁而家就幫阿宗師博士啦，叫做擺咗呢個靚仔仔嘅 pose 係咪？好啦，咁有呢個靚仔仔嘅 pose 之餘咧，不如就揾翻個舊底 Hot Toys 嘅嗰個 DX 嗰個配件啊！哇，呢個咧勁在咧，真係當佢骰盅啦，係咪？一個好巨型嘅一個骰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骰盅都有佢嘅故事嘅，一個經典嘅場口嚟嘅。好啦，咁擺低咗佢依度之後咧，咁就應該就上面爭啲嘢係咪？咁就爭啲乜嘢咧？咁就係呢個噔噔，哇！一個閃靈靈嘅一個金像獎咁樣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呢個當然咧就咪應該擰轉面望住佢先至啱嘅。咁有埋佢之後就 fit 晒啦，成個場景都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咧就係舊底 Hot Toys 嘅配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抄翻出嚟俾佢配搭一下咧，咁就都幾過癮嘅。雖然今次呢隻 Present Toys 嘅一個奪寶奇鷹宗師博士咧，咁就一個冇授權嘅情況之下就去發售啦。咁但係咧到我拎上手嘅時候咧，發現咧佢又真係幾抵死，幾好玩㗎。因為咧除咗佢呢個雙頭雕之外咧，咁最重要咧就係佢一件真皮嘅外套啦。咁同埋咧佢大部分嗰啲皮夾嘅製品咧，亦都係用咗呢個真皮去處理嘅。咁呢樣嘢咧，我見佢咧就真係非常之有誠意啦。因為咧好少副廠咧去做一件皮褸咧，都選擇用呢個真皮而唔用佢呢個仿皮去處理嘅。咁呢樣嘢我覺得佢又真係幾鬼死抵讚嘅噃。咁同埋咧，可能咧就因為佢就係冇授權嘅關係咧，咁佢可能做呢隻 figure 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係更加冇壓力啊。咁可能冇壓力之下咧，咦，反而我哋又收到個驚喜，就係喜出望外地咁樣收到呢件靚嘅產品啦。佢兩個頭雕咧，其實咧啲上色又唔差。嗰啲配件咧，基本上咧雖然咧就唔係話非常之豪華，咁但係咧佢又俾足你嗰啲衫嘅剪裁咧，又咦真係幾好喎。有時咧仲好似靚嗰啲大廠添啊，真係唔知點解。咁最重要就係呢隻嘢啦。大概2年前開訂嘅時候咧，就差唔多1000蚊唔使。咁但係咧最近一出貨嘅時候咧，已經外國嗰啲網友咧一分享咗之後咧，哇！啲人見到點啊？哇！隻嘢原來咁鬼死靚啊！跟住就後追啦。咁後追嘅情況咧，通常就係點啊？炒啦。咁所以咧，呢隻嘢咧見到個價錢咧，而家開始已經飆升緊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各位朋友啊見到呢個奪寶奇嬰兒，你又好中意嘅話咧，咁不妨咧睇佢個價錢啦。如果係合理嘅話咧，都不妨都買一隻翻屋企啊。咁因為咧而家暫時嚟講咧，奪寶奇兵嚟講咧，嗰啲 figure 咧暫時都冇乜大廠會仲話諗住會推出啊，或者有呢個消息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都係一個不錯嘅選擇嚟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希望你都中意呢隻奪寶奇鷹嘅印第安宗師博士嘅 figure 啦。我哋下一集又再見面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